上次同我講，我同你叫一將功成萬骨枯，但我唔信。再嚟，睇實咗啦。今次叫你嚟，係因為我同印尼佬有間好大嘅毒品生意，想揾你去差佬嗰邊做卧底。幾想幾啊？飲茶。咩石大佬？講到點啊？過兩日大佬。過兩日？仆街你，仆街！小心啲啊！記住還錢啊！邊個大佬？心哥幾時交易啊？唔知啊。3年又3年，3年又3年，3年又3年。你再咁我 delete 晒啲資料，等你成世做古惑仔算啦。觀塘碼頭，星期5朝早7點鐘。咁咪好做咯，鹽仔。啲錢呢？咁啲貨呢？喺度。快走！快走啊！阿 Sir， 咩事啊？咁追住我啊？佢哋又走？喂，大佬，你追我咪走咯！你都係啊！喂，有冇證據啊？冇證據冇得報啊 ，Sir！ 哇，好痛啊 ，Sir！ 啲咩啊？呢啲唔知啊，唔係我噶。開晒個面先咯！喂，冇玩啦，好痛啊！喂？喂？
心該有內鬼。佢嘅咧，咁我要嘅嘢咧，對唔住，我係差人。邊個字啊？跟我返去。你估下佢哋想邊個啊？行啊！行快啲啊！沒有，哎。喂，樓上冇事啊？其實我跟咗心哥3年啦，呢啲手尾等我嚟跟啦。誰得到你手牽手早餐與慶？喂。我想做好人，我想攞翻個身份。捱極也未曾累，忘掉我有沒有再陶醉？若有未來依然要去追。生命太短，明日無限遠，始終都不比永遠這樣遠。不理會世上長路太多，終點太少，木馬也要去繼續轉圈。明明我已晝夜無間踏盡面前路，夢想中的彼岸為何還未到？明明我已奮力無間，天天上路，我不死也為活得好。有沒有終點，誰能知道？在這塵世的無間道。生命太短，明日無限遠，始終都不比永遠這樣遠。不理會世上長路太多，終點太少，木馬也要去繼續轉圈。明明我已晝夜無間